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我哋又兩餸一湯咯喎，不過今日嘅兩餸一湯咧就應一個網友嘅要求而做嘅。咁啊早排咧有一位網友咧就講啦，就可唔可以做一個100蚊以下嘅兩餸一湯啊？就咁話啦，今日我哋就做一個100蚊以內嘅兩餸一湯啦。不過戴定頭盔先，即係如果你計埋嗰啲薑啊、蒜啊、即係啲調味品啊，咁樣可能100蚊過少少啦咁樣。但係咧，如果你就咁買啲即係主要嘅材料咧，係 OK 嘅嚇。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啊！好啦，咁啊今日咧兩餸一湯咧有啲乜嘢食咧嚇？咁啊100蚊以內咧，我哋會煲呢一個青紅蘿蔔豬骨湯，跟住咧蠔油炒薯絲。仲有一個咧魚香肉絲嘅，都 OK 喎，我覺得我都急不及待要整嚟俾自己吔下，好，即刻嚟咯喎！好，第一個整湯嘅，咁我哋有紅蘿蔔、青蘿蔔，跟住有啲豬骨。咁如果你個湯咧，你想個味濃少少，或者叫有啲顏色白色咁樣啦，記住用筒骨喎 ，OK？ 然後有一支粟米，再加北杏、南杏同2粒蜜棗。搞掂 ，OK， 好啦，咁啊，呢兩個要沖洗下，沖洗完畢，跟住2.5 litre嘅水，我哋咧就放個豬骨落去先，跟住青紅蘿蔔啦，粟米，2粒蜜棗，南杏、北杏，煲滾咗之後，咁啊轉細火，再煲到佢個半鐘頭，臨飲嘅時候咧。再加少少鹽攪勻佢，咁就 ready 㗎啦噃。好，而家咧我哋繼續去準備其他餸菜嘅材料先。好，首先我哋搞一搞呢一個蠔油炒薯絲先。咩薯絲啊？咪就係薯仔咯。OK， 好，咁我哋咧呢一度嘅材料咧講少少先。我哋用咗糖芹啦、紅椒啦，同埋1個大薯仔嘅。咁啊醬汁方面咧好簡單嘅啫喎，咁啊就有呢個糖啦、蠔油啦同埋水嘅。咁我哋切咗個薯仔先啦，好唔好啊？嗱，薯仔咧我刨咗皮之後咧浸一浸水嘅，我驚佢咧會變色啦嚇。咁然後咧我哋咧就可以攞出嚟切噶咯噃。咁啊首先咧我哋切一半啦，然後咧我哋要切片嘅。OK， 嗱啲薯仔咧係幾唔穩陣下嘅，咁我建議大家做啲乜嘢咧？你可以咧咁樣切片，咁咪平面咯，係咪？要切得幼啲啦。咁如果你屋企咧係有嗰啲咁樣嘅好薄嘅刨嘅話咧，你可以攞個薯仔咧去刨嘅。咁但係如果冇嘅話，唔緊要，慢慢切啦。跟住我哋要切絲啦，咁你要將佢搭翻埋啦，然後就切咯。切完之後咧就放翻落水，等佢咧啲澱粉質咧走咁啲，咁一陣咧炒嗰陣時咧就會爽口啲啦嚇。切完個薯仔咧，我哋可以切個辣椒啦。咁今次咧呢一個辣椒咧，我哋2個菜都會用嘅，於是乎咧我哋將佢切一半，跟住呢個咧就係留翻俾呢個魚香肉絲嘅。好啦，呢紙唔要啦。好，跟住再沖一沖呢個，然後咧我哋可以切絲咯噃。咁咧睇下你想點切啦。嗱，個薯仔咧嗰個長度就係差唔多，咁我哋最好切翻差唔多長度啦。於是我哋會咁切啦。咁啊，既然切開紅椒，咁不如切埋俾下一道菜啦，係咪？好，做埋呢一個。好啦，咁啊，但係下一道菜咧有少少唔同嘅，我哋咧要切細塊啲嘅嚇 ，OK？ 咁跟住咧，我哋簡單啲 ，OK？ 首先咧，將佢哋切一半，然後咧咁樣切佢得啦。OK， 呢一個留翻俾魚香肉絲用。跟住咧，我哋炒薯仔嗰個咧，我哋可以落啲糖芹嘅嚇。咁啊，呢個已經係切到晒，非常之簡單㗎啦。OK， 好啦，嗱，俾大家望一望啦，材料喺度，跟住搞一搞啲醬汁啦。預先撈好啲醬汁咧，有2個好處嘅。第一就係你煮嘢嗰陣時咧，就唔使攣咁氣，因為咧係會緊張嘅。煮嗰陣時，哎呀死啦，啲蠔油喺邊啊，啲糖喺邊啊？咁啊，預備好晒咧，好嘅。第二個原因咧就係如果你中意又落蠔油、糖咁樣，就咁落嗰個餸地炒嗰陣時落去嘅話咧，有機會咧係唔均勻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盡量咧就將呢個醬汁咧撈咗先，然後咧先至倒落去炒緊嗰個餸入邊。咁樣咧嗰啲味道咧就會平均好多啦。好，首先咧我哋搞一搞嗰個糖先啦，糖撈咗水，攪勻下佢先。好，跟住落啲蠔油啦。好嗱，咁啊呢一個蠔油炒薯絲嘅所有材料已經係預備好晒㗎啦嚇。
咁呢一個醬汁咧，其實有好多花款可以玩嘅。蠔油呢一個咧就係最基本㗎啦。咁你可以或者玩下啲沙茶醬又得，你可以玩甜酸又得，跟住你中意嘅辣椒豆豉亦都可以玩下喎，冇所謂嘅，百變嘅。因為咧薯仔實在太好玩啦嚇。OK， 好，咁我哋薯仔就浸住水啦。啲蔬菜咧你可以包翻保鮮紙放翻喺雪櫃嘅。OK， 咁個醬汁咧。你都可以包住保鮮紙放喺室溫都 OK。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就要搞我哋嘅魚香肉絲啦。好啦，魚香肉絲咧材料係多少少，調味都多少少，不過咧唔係太複雜嘅啫。我哋即刻介紹下俾你好冇？好，哇！呢餅嘢頭先切好嘅紅椒啦，跟住咧我哋有啲豬肉㗎吓 OK， 嗱，首先介紹下啲材料先。咁跟住有紅椒啦，有呢一個葱啦，薑、蒜、水、木薯粉、木耳、呢一個紅蘿蔔啦、糖啦、黑醋、生抽 OK。跟住咧，今次咧我就揀咗呢一個豬爽肉啊，即係豬面青嗰啲啊，平啲啊，因為亦都係咧幾好味嘅。咁當然，如果你唔中意嘅話咧，你去買啲瘦肉去做咧係一樣嘅啫嚇。OK， 好啦，首先我要講解呢兩樣嘢嘅分別。嗱，有好多人咧就分唔到呢一個木耳同埋雲耳嘅分別嘅。嗱，呢一個木耳咧係有兩個色㗎嚇，一個白色，一個係黑色，就係咁咯。雲耳係冇嘅。OK。咁我哋咧就揾一塊呢啲咁樣嘅木耳啦嚇，然後咧浸水浸一陣咧，咁就變成咁噶啦。OK， 明白未？好，跟住我哋咧就要將呢個切絲啦。咁啊，首先咧有一個呢啲咁樣嘅部分，我哋唔想要啦嚇，我哋切走咗佢先。跟住我哋切絲咯，就係咁啦。好，然後我哋要搞我哋啲豬啦。咁我之前咧已經切咗少少噶啦。咁我哋要點樣切咧？因為我哋想佢個長度差唔多，我哋將佢切一半先。跟住咧，我哋要切片啦，盡量唔好切太厚。OK， 好。咁啊，跟住咧，我哋就將呢啲片咧搭好啲，然後咧就切絲啦。切好之後咧，我哋要將佢醃噶啦。好，揾一個兜。跟住將所有嘅肉放晒落去先啦。好，跟住生抽、紹興酒，跟住咧一啲木薯粉啦。嗱，呢一個咧起碼要醃佢20分鐘㗎。咁啊，當然最好就早啲醃，咁啊會方便啲啦嚇。咁你醃完之後咧，包翻保鮮紙放翻落雪櫃。OK， 跟住先咧去繼續預備其他材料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就要切紅蘿蔔咯噃。紅蘿蔔咧，我哋要將佢切片先嘅。咁啊，但係紅蘿蔔咧，其實咧佢如果你就咁切片咧，有少少危險，因為咧佢係有少少圓形噶嘛。咁你一切你把刀一線，咁跟住咧你就可能戒到隻手指噶啦嚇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有個方法咧，可以令到你切片嗰陣時咧係安全啲嘅。OK， 咁仲方便啲添喎。好，嚟啦噃。點咧？我哋首先咧就將紅蘿蔔一邊咧批咗一個薄皮先。好啦，批咗個薄皮會發生咩事咧？呢一邊咧就變咗平啦。咁啊平有咩好啊？你放喺度嗰陣時，佢咪唔會亂咁喐咯。OK， 咁你整咗一邊咯喎。咁跟住咧，我哋要整埋第二邊。好啦，呢啲唔係唔要噶嚇。跟住我哋再切第三邊、第四邊又切埋佢。跟住你個紅蘿蔔咧，大概咧就變到一個好似四方形咁樣嘅狀態。咁你咧切片咧就會易啲啦，係咪啊？安全好多啦咁樣。好啦，咁你切到最後，咁如果你驚，咦越嚟越幼喎，好驚喎咁樣，唔緊要，因為咧我哋係切絲嘅，你可以點做咧？放翻平佢，咁樣咪多翻位咯。嗱，我哋咧可以再切，嗱咁樣咪方便啲咯。跟住呢啲片。又好似切薯仔咁樣搭翻埋一齊，跟住切絲咯，係咪 OK 咧嚇？呢個咧冇辦法啦，搭唔到啊，危險啊呢個，咁你就要逐條切啦。好，頭先嗰4塊點啊？梗係冇嘥啦，切埋佢啦，屋企食就冇所謂啦。出邊咧啲餐廳如果真係高級啲嗰啲啊，唔要噶啦呢啲，因為佢形狀不一啊。好，切完。跟住咧，你就要切呢一個蒜蓉啦，
同埋薑蓉嘅。嗱，呢度你見到我係切晒粒嘅，咁我就中意佢粒，因為咧其實會香啲嘅，多啲味道出嚟。咁啊薑咧亦都係嘅，當然仲要切埋呢啲葱啦，係咪？好緊要嘅嚇。好啦，嚟到呢個時候咧，我哋要首先搞一搞嗰個醬汁咯，好冇？預備咗一個水先，跟住我哋倒咗啲糖落去，搞搞佢，鹽、生抽、醋。咁你可以落啲鎮江黑醋啦嚇，咁但係如果你中意嘅話，你想超越100蚊嘅咧，你可以落呢一個 balsamic vinegar 意大利黑陳醋啊嚇。好，落埋呢一個木薯粉，基本上你已經預備好晒呢一個魚香肉絲嘅所有嘢㗎啦。而家咧就等個湯煮好之後，我哋就可以炒嘢㗎啦。好啦，我哋開始炒餸咯喎，咁啊記住炒之前嘅10至20分鐘，咁就將你喺雪櫃入邊所有嘅嘢咧攞晒出嚟啦，即係包括頭先嘅蔬菜啊，同埋嗰個豬爽肉啊，咁樣攞晒出嚟先 ，OK？ 跟住咧我哋要做啲嘢嘅，咁啊就係將嗰個薯仔咧，本來浸緊水噶嘛，我哋要將啲水咧清咗佢，等佢擎一擎先 ，OK？ 咁我哋咧就要揾個筲箕啊，倒走啲水先咯喎，用翻呢個兜。等嗰啲薯仔咧擎一擎 ，OK？ 咁一陣咧炒嗰陣時咧就會好好多噶啦 ，OK？ 好啦，咁我哋開始炒呢一個魚香肉絲先咯喎嚇，我哋咧要將個鑊咧燒紅咗佢嘅，咁啊咩叫燒紅啊？咁啊等佢出煙咪就係燒紅咗咯 ，OK？ 好，出煙咯喎，跟住落啲油。好啦，你見到啲汁喺度，唔好就咁倒落去喎，因為咧你會將個鑊降溫，咁就唔好噶啦。我哋要揦跟住放落去，知唔知啊？千祈咧唔好好心急咧，即刻炒啊咁樣。咁我哋要等個肉咧喺個鑊上面煎一煎，咁啊等嗰個梅辣反應咧開始 kick in 啦嚇 ，OK？ 你可能咧睇一啲片咧，見到啲廚房嗰啲咧，哇一落就即刻炒嘭嘭聲。首先你要明白，你屋企嗰個爐咧冇人哋出邊炒餸嗰個爐咁犀利，嗰啲叫做炮爐。咩叫炮爐啊？嗰啲火咧一支炮咁樣射去嗰個鑊嗰度嘅，係好勁噶。咁所以咧喺屋企煮係同出邊廚房嗰啲係好唔同嘅嚇。咁所以咧我哋嘅方法都會變一變嘅。好啊，咁樣咧就好啲啦。你見到我唔係成日炒噶嘛，係咪？好，熄火，跟住揾個兜咧裝翻佢，然後我哋洗個鑊，跟住咧就即刻炒其他嘢噶啦。好啦，我哋又燒紅咗個鑊咯喎，咁啊落啲油啦。第一樣要爆嘅嘢咧就係嗰個辣椒啦，跟住紅蘿蔔絲。咁點解我哋要做呢兩樣嘢先咧？因為咧嗰個椒咧都幾受得熱㗎，反而咧佢煮耐呢啲咧仲香口啲添。紅蘿蔔咧就要煮得耐少少，於是乎咧我哋就要擺佢落先啦。咁你可能問，咦？唔係我哋應該爆香嗰啲薑同埋蒜先嘅咧？咁如果你而家就爆香佢咧，蒜頭你爆得太耐嘅話咧，有機會係苦㗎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寧願咧之後再爆香翻佢，咁咧嗰個味道又喺度，又唔會苦啊嘛，係咪 ？OK， 好，繼續。好，咁啊炒咗分零鐘之後咧，我哋可以放埋個木耳落去啦，兜啦。跟住推啲嘢向第二邊，落翻啲油，跟住咧我哋就爆我哋啲蒜同薑啦。我哋咪有少少葱花嘅，落啲咁多，剩翻啲最後先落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就可以落翻我哋嘅豬爽肉。咁啊同一時間咧，你好預備定一個咧上碟嘅碟咯噃，然後預備好你嘅醬汁。攪一攪佢先至好倒啊，因為咧啲木薯粉咧可能會沉咗底嘅。OK， 同樣地，我哋唔好一次過倒晒，由佢慢慢煮少少先。哇，正！煮一陣嚇，等啲汁咧收一收。哇，正，好香。跟住落埋你最後嘅葱花，兜兩兜，完成㗎啦，上碟。咁我哋煮埋最後一個餸㗎啦噃。鑊已燒紅，落油。嗱，炒薯仔咧就要度多少少油啦，同埋咧落咗鑊之後咧，你係要不停咁炒嘅嚇。OK， 如果唔係好易黐噶啦。好，耐
咁你可以用中大火一路咁樣炒啦嚇。你炒下咧，就會發現咧，咦，好似黐黐地咁樣咯喎，正常嘅嚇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可以加少少水，少少好啦。繼續中大火炒佢。好啦，咁我哋咧炒到呢個第一浸水就嚟走晒嘅時候咧，我哋要再加多少少嘅2次啊，唔好太多。繼續炒。咁當然你可以咧，喺呢個時候咧加啲雞粉，咁啊令到佢個味會好啲。又或者你可以加啲雞湯落去做又得，冇問題嘅，隨便你嘅。咁啊，但係可能會超咗我哋嘅100蚊 budget 嘅喎。好啦，啲水咧又就嚟乾啦噃。呢個時候我哋閂細啲個火，變咗中火，跟住落少少油，然後咧落啲糖芹啦。跟住咧落埋呢一個紅椒，我哋等佢咧喺度爆少少先，可以較翻大啲嘅火。預備咗你嘅醬汁，攪一攪佢，然後咧淋落去啦。熄火，上碟，食得飯。開飯啦！哇，好開心啊！見到咧一個100蚊做出嚟嘅餸，原來可以咁靚嘅，太好啦！2餸1湯100蚊，好，即刻試下先。哇，正屎啊！very good， 酸酸咧，好開胃啊！好，食埋個薯仔先。I like it， 但係我更中意用沙茶醬炒咯，不過冇辦法啦，小朋友食就簡單啲啊嚇 ，OK？ 咁啊，希望咧你都中意我今日呢一個100大元嘅2餸1湯，希望你都可以試下嚟跟住做啦，好唔好 ？OK， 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係 like 埋啦。See ya，bye。